高漲似在黑巴，南和同類通通張開一張嘴。歡迎翻到嚟肥媽教主啊！呢一個犀利啦，叫清燉八寶乳鴿湯。咁首先我哋買乳鴿翻嚟飛水嘅先。咁咩叫八寶咧？咁啊當然大家都好清楚嘅啦，有呢個紅棗啦、蓮子啦、百合啦、糯米啦、紅豆啦、黑豆、沙參同埋紫米嘅。咁你話我邊度記得咁多？咁唔記得唔緊要嘅，我哋咧就去邊度咧？去藥材鋪嗌佢同我哋執八寶就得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出咗水之後咧，就入咗落個肚度咧，揾個牙籤拮住佢，就擺翻落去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咧，你浸佢大約半個鐘度啦。浸咗半個鐘之後咧，佢就軟化晒噶啦。就將啲紅棗啊、百合啊、沙參啊、糯米啊、紫糯米啊嗰啲咁樣就紅豆啊就塞晒落去。嗱，咁其實唔難做嘅嚇。咁你又唔好買咁多喎，將佢塞滿晒個肚度。盡量塞到佢滿晒，塞滿完之後呢，嗱，塞到我哋唔可以再塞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個牙籤，用個牙籤呢就咁樣，好似我哋縫衣服咁就縫起佢啊。咁你話哎呀會唔會爛啲皮？唔會嘅。因為佢乳鴿咧，就算你出咗水都好啦，佢個皮咧就有啲韌嘅，唔怕㗎嚇。咁啊擺咗落去就燉啦，擺兩塊果皮添。我哋擺咗落去，擺兩塊果皮落去，燉得係咪好簡單啊？最緊要咧就係有先進嘅儀器啊嘛。其實做啲嘢咧，聽個名你會覺得哎呀好難做咁，其實有幾難做啫？飛水。入咗落去，呢啲浸半個鐘搞掂啦，係咪好簡單？兩份重與要追，兩份重追應一追，就讓你傾住彼此嘴巴裏。